香港嘅朋友翻嚟中山大灣區呢，如果揀樓想揾一間咁樣嘅視野，毫無遮擋嘅，又係要喺市區嘅，今日呢套樓呢，真係值得你過嚟睇睇嘅。1200幾尺，全屋精裝交付俾你嘅，連嗰個空調呢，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嘢呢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嗱，1200幾尺，咁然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一個廚房位置。咁依家所見到嘅消毒碗櫃，仲有呢個抽油煙機、灶頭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。到時候呢度咧有個推拉門俾翻你嘅。入到嚟呢個門口，嗱呢個門口咧佢都比較開闊嘅，亦都有窗採光嘅，唔會話呢個門口好暗。咁入到嚟咧呢邊咧有一個窗，咁呢個窗咧有咩作用咧？採光同埋通風都非常之好。咁1200幾尺咧，租咗3個房間嗱。呢度咧其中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咁個衛生間咧都係有窗嘅，唔係黑廁。嚟到呢間房咧係其中一間房，咁嚟到呢間房咧，佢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我哋個山景嘅。咁啱今日拍視頻咧落雨，風一吹入嚟咧，個負離子真係太舒服啦！簡直就係喺中山，你翻嚟養老又好，或者係翻嚟長期居住又好，或者度假好，真係好舒服。嗱，嚟到呢度係第二間房，呢間房咧係做咗個 L 型嘅一個採光嘅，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樓下咧全部都係別墅，咁咧每日咧都係睇到人哋嘅花園，亦都唔會話遮住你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呢度咧係有一個衛生間嘅。嗱，入到嚟呢間房係竟然冇開燈咧，都咁光猛嘅，所以呢度咧係你每間房咧個採光都非常之好嘅。咁你翻嚟中山咧，呢間屋依家大概係去到百零萬人仔總價就可以攞低嘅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想買低樓層嘅話咧，價錢更加會平。咁咧，你如果翻嚟中山想喺市區生活又方便，博愛路咧去東區去石岐，甚至乎你翻香港都非常之方便嘅。但係我又唔想去太嘈，又要景觀好嘅。今日呢套樓，我覺得你真係可以過嚟睇睇嘅。感興趣嘅朋友，我發資料俾你，再俾你睇睇出邊呢個陽台係咪你真係中意嘅？嗱，樓下一啲別墅泳池，別墅私家泳池都有，非常之靚嘅。遠處咧就係我哋成個嘅海茵新城嘅山脈，空氣吹入嚟非常之舒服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我發資料俾你。